一個回字形，圍繞翻琪琪啱先介紹到嘅我哋嘅配套，即係無論喺度生活或者係我哋真真正正嘅運動啊，其他嘅一啲嘅日常配套咧，呢一個會所基本已經係滿足到你啦。成個項目嘅所在地背後咧，綠色呢個咧係黑白面嘅將軍山，咁亦都係我哋嘅南屏水庫隔離啦。有部分嘅高層單位大面積咧係可以望晒成個南屏水庫嘅。翻返嚟咧，呢一個咧就係成個戶型當中咧就最吸引人嘅賣點啦。開放式嘅廚房、餐廳、書房、客廳全打通嘅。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延續至飛往吉頻道》，我係主持人 Jessica 嘅琪，我係 Jason。今日同 Jason 嚟到係珠海市區嘅鎮灣南灣首府，佢係一個南灣片區嘅一個地方，係中心位置嘅一個大型屋苑。係冇錯。而家咧，我哋身處嘅位置咧，就係佢嘅3800平方米嘅一個下沉式會所啦。呢個會所咧有健身房、瑜伽室、排球室同埋恒溫泳池、書吧啊，係有書法室，仲有個兒童樂園室。你覺得呢個會所點樣啊？琪琪？呢個會所好靚啊！係咪啊？好似嗰個新中式係皇庭式嘅一個宮廷式嘅會所，係有少少嶺南嘅風格。係咁喺我哋珠海當中咧，佢亦都算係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嘅建築。而家我哋處於個位置咧，聽到佢小橋流水、瀑布流水，咁啊好大嘅水景水系，一個回字形，圍繞翻琪琪啱先介紹到嘅我哋嘅配套。即係無論喺度生活或者係我哋真真正正嘅運動啊，其他嘅一啲嘅日常配套咧，呢一個會所基本已經係滿足到你啦。我哋亦都同大家介紹下，簡單介紹下正方呢個品牌。正方咧係屬於我哋珠海市嘅國企咁佢係國資委嘅一個單位嚟㗎啦。由我哋珠海嘅好多嘅行政服務啦，或者係市政配套咧，都係由正方去建設嘅。例如咧，香山湖公園啦、優和匯啦，甚至我哋嘅城市陽台啦等等啊，好多都係由正方呢一個集團去建設嘅。佢呢幾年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地產項目喺度發展啦。其中正方南灣首府咧係近2年以嚟咧喺市中心賣得最好嘅一個項目。係嗱，咁我哋而家咧入去同大家介紹下佢嘅位置同埋賣緊嘅產品啦。我哋睇下正方南灣首府所在嘅位置啊，佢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香洲區嘅主城區嚇，咁咧亦都係鄰住我哋呢一條嘅珠海大道。而家我哋所見到嘅係正方南灣首府嘅成個項目嘅所在地，背後咧綠色呢個咧係黑白面嘅將軍山，咁亦都係我哋嘅南屏水庫隔離啦。有部分嘅高層單位大面積咧係可以望晒成個南屏水庫嘅。我而家將地圖咧稍微係縮細少少，俾港澳朋友睇睇佢嘅一個地理位置嘅區位所在。呢條主幹道咧就係珠海市嘅珠海大道。OK， 由呢一個位置嗱，咁我哋可以睇到咧，由呢一項目所在地咧往拱北方向行嘅情況下，由珠海大道咧呢度咧大概係10分鐘左右嘅時間咧就可以直接到港珠澳大橋啦。因為而家鼠標所見到嘅係港珠澳大橋口岸嘅位置，我哋只需要途經咧珠海大道到翻呢一個南屏華發商都嘅紅綠燈右轉，一路咧就可以接駁翻去到港珠澳大橋啦。全程咧係相當方便嘅，冇紅綠燈位嘅，甚至呢一個位置咧你都可以右轉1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翻到去港珠澳大橋啦。咁如果係翻去拱北關口嘅朋友咧，就稍微係會多5分鐘左右，因為要途經昌盛大橋，咁嗰個位置咧係較為係最塞車嘅。去到拱北關口大概係多5分鐘嘅時間。而家我哋所見到嘅呢一片低密度嘅小面積就係好多港澳朋友咧近期咧都過去晚黑飲嘢咧食飯嘅北山大院，對面咧就係南屏嘅華發商都。呢一個地塊咧就係珠海嘅老牌嘅南灣片區嘅，亦都係南灣富人區啦。中信紅樹灣嘅北區南區，隔離係綠景灑月灣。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網紅橋白石橋啦。再過翻去前山橋過少少咧，就係我哋珠海嘅環耳城、九洲道以及係富華里，所以交通咧係相當方便嘅。咁同大家講下佢嘅一個商業配套。我哋啱先提到嘅幾大商圈咧，都只需要係10到15分鐘嘅時間咧，全部可以到齊㗎啦。稍微最遠嘅就係呢2棟藍色嘅玻璃幕牆嘅富華里、九洲道，
咁啊隔離咧比較近少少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中海嘅環爾城。咁呢5大商圈咧，包括我哋嘅華發商都同埋北山大宴咧，真係10分鐘內嘅時間。所以點解呢一個樓盤咁受港澳朋友歡迎咧？佢喺交通以及係呢一個嘅商業配套咧係比較方便嘅。咁亦都係再提一個咧，咁我哋日常生活咧都會用到嘅醫療配套。當然咧簡單嘅有時候都會有頭暈身㷫嘅，會用到醫院三甲醫院，亦都係離我哋最近大概10分鐘嘅時間。到翻係喺呢一個位置嘅三甲醫院、珠海嘅婦幼保健院，同埋係我哋第三人民醫院。婦幼保健院係一間綜合性嘅醫院，隔離咧就係第三人民醫院啦。呢2間咧亦都係三甲醫院。佢哋項目咧大概係10分鐘嘅時間。咁項目嘅一個位置同埋周邊嘅商業以及醫療咧就到呢度。接落嚟呢就交俾琪琪同大家介紹下我哋項目啊。好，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售樓部。呢個售樓部咧有下沉式嘅會所，3800平方米嘅。咁今次咧同大家介紹呢個項目，總共有30棟，其中15棟咧係小高層，其他嘅15棟咧係別墅嚟嘅。今次咧同大家介紹嘅主要係7棟嘅產品。呢個7棟咧有32層高嘅，2 T 路火嘅，跟住咧0102係99平，0306係76平。0405係85平嘅，佢呢個戶型咧，我覺得比其他嘅其他棟係非常之靚嘅，因為咧前邊呢個樓棟咧係可以睇到馬路嘅，比較潮啲。呢個7棟咧係有啲部分樓層咧可以睇到我哋嘅黑白面將軍山嘅，同埋咧有啲樓層可以睇到下沉式會所嘅。無論係交通醫療配套都非常齊全嘅。咁而家咧，我哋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好，我哋而家先睇下3房2廳優惠嘅76平。咁我哋又嚟睇下佢呢個門咧係一個4合1嘅智雲密碼鎖。嗱，呢度係佢個位置咧，下邊可以放你嘅掃地機器人啦，都係唔錯嘅。咁又嚟睇下佢呢個廚房區位喎。哇！呢個廚房區我好中意喎，U 字型嘅，而且空間好大，係咪比你屋企100平嘅廚房仲要大啲呢？咁我最中意係呢個玻璃窗咯喎！哇！洗菜嘅時候睇下外面嘅風景係真係好靚啊！而且佢呢個上下廚櫃啦，全部都係做好俾你嘅，都係交付標準。跟住喺呢度呢係鋼琴車嘅，好方便打理嘅。咁我哋再睇下佢呢個門推拉門，哇，3段式嘅喎，而且佢真係好方便嘅。呢度仲有，所以佢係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咁我哋又嚟睇下呢度咧，係咪睇到呢個牆佢係唔一樣嘅喎？佢呢個係有冰箱嘅喎。嗱，空間比較大啲嘅，不過咧交付嘅時候咧都唔係咁樣嘅喎。呢個係一個示範單位。所以如果你自己都可以咁樣設計嘅喎，咁又嚟睇下呢個窗台嘅位置，可以坐4到6人，不過呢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啲嘅喎。咁我哋睇下呢個客廳嘅位置，呢個開間真係好大，因為佢做成通鋪咯喎，所以咧視野咧就比較闊落啲啦。咁俾大家講下佢呢個露台嘅位置咧，如果你喺樓層揀嘅越高咧，佢睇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嘅喎。非常唔錯，而且佢去睇我哋嘅南屏水庫啦，同埋黑白面將軍山嘅喎，係咪好心動呢？呢度咧就去咗你個洗衣機啦，同埋呢個放洗衣液嘅地方啦，都非常唔錯嘅。咁我哋而家去睇下休息區啦，先睇下我哋嘅衛生間。哇！呢個衛生間可以俾大家睇下，其實呢個衛生間空間都唔錯嘅喎，而且佢呢個地方咧，仲有個細嘅飄窗位。嗱，呢個飄窗位你沖完涼之後咧，可以坐呢度鋪下腳。跟住喺呢度仲有個玻璃窗嘅喎，方便通風喎。而且佢呢個地方設計嘅係一個維自然嘅，方便呢個水啦，同埋你嘅頭髮啦，可以快速下沉。咁我哋睇下佢呢個鏡面櫃啦，後邊咧可以放你啲嘢。不過咧，我覺得呢個鏡面櫃啦，
不過少啲啦。如果你唔中意呢個設計，你都可以去大啲、更大啲嘅，自己中意最好。咁我哋睇下佢呢個3個房間嘅優勢。佢呢個咧，先睇下呢個房間，差唔多6-7個平左右啦。呢度咧係一個飄窗位，做成榻榻米，所以咧佢呢個空間都利用得比較好啲嘅喎。跟住呢度仲有個書台，而且咧我覺得呢度可以做個嗰個咩啊衣櫃。不過如果到頂嘅話咧，可以顯得好壓抑。咁我哋睇下你嘅公子房。呢個咧差唔多10個平左右啦，而且咧佢同樣都係飄窗位，做埋榻榻米嘅，孭5個牆，同埋呢度有個書台啦。呢個可以做到頂嘅衣櫃，但係佢呢個設計咧係呢度做嘅到頂衣櫃都唔錯嘅，而且你每日起身嘅時候，哇都唔需要下牆攞衫啦，自己攞就 OK 噶啦。節攞就 OK 噶啦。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哇！呢個主人房都係唔錯嘅，都係比較大啲嘅，而且好方正嘅。嗱，呢一排咧都係到頂嘅衣櫃，係 L 字型嘅。跟住咧係3邊爐床位，同埋呢個地方咧可以做電視機都唔冇問題嘅。嗱，呢度飄窗位都係好闊落嘅。嗱，平時咧起身之後咧可以坐喺呢度睇下書啊，望下山景啊，好靚啊！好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去睇下下一個會員，交俾 Jason。嚟到85平方嘅3房2衛嘅示範單位，我自己咧就最滿意呢一個大廚房啦，U 字型嘅佈局啊！我哋感受下佢85平方有咁樣嘅一個空間咧，實屬係相當難得嘅。並且咧有大嘅玻璃窗啊，光線亦都係特別精神嘅。過翻嚟咧，出翻去係飯廳嘅位置咧，擺放4人嘅餐台。成個開間我哋可以感受下，咁未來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小型嘅酒櫃或者係裝飾櫃。而家我哋攝影師企嘅呢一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雪櫃嘅位置啦。嗱，大冰箱位咧就喺度啦。咁啊，甚至咧呢啲空間咧亦都可以利用佢做一個裝飾櫃啦，甚至係小型嘅酒櫃嘅。過翻嚟咧，佢嘅客廳開間咧稍微就會闊落少少啦。成個開間咁咧同餐廳咧係同開間嘅。咁啊比較舒服啦，乾乾淨淨咧。出翻嚟露台嘅位置，目前咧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但係交付嘅時期咧佢係露台高層嘅單位，甚至其實唔需要話好高層嘅，因為我哋而家賣緊嘅7棟咧，佢位於園林嘅中間位置咧，左右兩側都可以睇到小區花園。你可能係4、5樓咧，咁望翻出去咧，成個園林嘅視野咧，我覺得就會比較舒服啦。咁啊當然咧，高層嘅單位咧可以望到會所啦，甚至有部分可以睇山景嚇。過翻嚟咧。第一間嘅兒童房，其實呢間房咧成個開間係比較闊落嘅，大概有去到100尺㗎啦，9到10個平方嘅，好似而家咁樣咧，喺大玻璃窗隔離咧做榻榻米啦，之後呢個空間咧做書台，隔離仲可以做到頂嘅大衣櫃啦。成個活動嘅位置咧仲有係3到4個平方嘅，過翻嚟係3電式乾濕分離嘅洗手間位啦。咁啊呢個位置我哋入去淋浴區俾你感受下，我比較中意佢係呢一個位置有飄窗台啦。畢竟呢個位置係贈送嘅，咁佢就冇辦法幫你去剝咗佢啦。如果唔係，成個開間咧會更加闊落。嗱，而家變成呢一個企位嘅位置就係咁樣嘅開間啦。出翻去咧就係我哋第2間嘅兒童房啦，都可以做客房嘅。呢間房咧係成個戶型當中最細嘅，但係大概係有8個平方啦，800尺、80尺左左右右啦。當然都係大嘅玻璃面。咁我按照現時嘅設計咧，日後呢個位置咧都仲可以做到頂衣櫃。咁其實就較為係足夠咯，唔能夠話好闊落嘅空間，但係做書房或者係做客房咧，其實係 OK 嘅。最後咧就係嚟翻套房啦，佢係帶洗手間嘅，我入去俾你哋感受下。呢間85平方咧個主人房咧，相比75咧就多咗個洗手間啦。咁佢喺呢一個位置咧，佢就做咗一個橢圓形嘅推拉門啦。節省更加多靈活嘅空間啦。成個開間咧，我哋可以感受到佢。咁喺85平方當中咧，都算係較為滿意嘅啦，因為可以做一間套房嘅洗手間俾到你啊嘛。再過翻嚟咧就係休息嘅位置啦，可以做到3邊落牆位啦。嗱，我哋感受下。當然咧，佢衣櫃咧係做咗喺我哋正前方。呢張雙人牆咧稍為就縮短咗少少，但係其實咧衣櫃咧做翻喺呢一側嘅位置，做單嘅床頭櫃其實係足夠嘅，或者我哋係榻榻米推進過去，
1米8嘅雙人大牆咧推進過去我哋嘅飄窗台，咁衣櫃咧做翻喺呢個位置，前方咧做梳妝台或者係做書台咧，我認為呢個擺設咧其實都 OK 嘅。啊，如果俾我擺咧，我衣櫃會擺翻過去啦，咁啊推進佢過嚟呢個位置做書台位，因為呢一面嘅大玻璃面咧其實算係好精神嘅，夠晒足夠。咁我哋再過去睇埋99平方嘅4房啊！我哋嚟咗99平4房2天2衛，我哋而家又嚟睇下佢呢個入門好啊！呢度有個地方去方便我哋運鞋啊，同埋呢個放我哋車匙啦、鎖匙都係冇問題嘅。其實幾好嘅，呢個位置一入嚟咧有個玻窗位，玻璃窗咧仲可以透光。係冇錯，而且佢呢個地方啦，哇！你冇睇呢個係一個鏡面喎，打開之後係一排嘅，可以放你嘅鞋啦。鞋櫃就喺度啦。係啊，好方便。左手邊一入門就係客廁。係，一入門呢度係一個客廁啦。佢呢個地方咧係好方便我哋一回家咧就洗手啦、消核毒。咁呢度地方咧係好，呢個空間都係唔錯嘅喎。而且咧佢呢個仲有一個玻璃大玻璃窗啦。係啦，大玻璃窗都係唔錯嘅。咁我哋睇下出翻嚟咧，呢一個咧就係成個戶型當中咧就最吸引人嘅賣點啦。開放式嘅廚房、餐廳、書房、客廳全打通嘅。其實我哋而家所處理嘅呢一個位置咧，佢係一間客房，交付嘅時期亦都係一間客房啦。我哋可以睇翻嗱呢一個柱位嚇，佢係一個客房嚟嘅。咁咧客餐廳咧係做到南北通雙露台嘅設計，但係發展商咧現時咧就講求係一個追求嘅生活空間，就將呢間客房推咗佢變成一個大橫廳。係冇錯。你中唔中意咁樣設計佢嘅？我中意啊！佢呢個視野上邊咧就睇我哋屋企好大啦。係啦，就會更加之闊啦。係啊，因為而家咧就追求生活，同埋咧居住人口冇咁多嘅啦，佢唔會話好多人居住喺度。如果3到4人咧，而家目前仲保留咗3間房，其實3代同堂翻嚟退休同埋度假咧，空間都絕對足夠嘅。嗱，我哋睇翻呢一個位置仲有大嘅玻璃面，假如你要變成客房嘅咧，冇問題，交付嘅時期就係客房啦。同樣客餐廳都係南北通嘅，但係我覺得而家咧會更加舒服咯。呢個都比較舒服啲啦。係啦。跟住咧，我哋睇下佢有2個露台嘅位置嘅喎。佢呢個露台咧係一個生活露台。嗱，洗衣晾曬啦，都係可以喺呢一度嘅，咁好方便啦。而且佢呢個玻璃窗都係好靚嘅，睇我哋景。係，而且以後嘅景觀咧係望花園啦、園林啦、山景啦，南北通啊嘛。係。咁其實呢種南北通戶型咧，就睇翻你封唔封露台啦。有部分咧唔封露台咧，就會更加之對流啦。咁因為其實正方南灣首府咧係天然氧吧，隔離咧就係黑白面嘅將軍山啦。周邊咧亦都冇太高嘅建築物啦。咁啊當然佢嘅空氣質量咧都會比較舒服嘅。但係咧當然啦，咁要睇翻發展商後期對呢個滅蚊嘅效果係如何。因為只要有山水嘅地方，一定會多蚊蟲嘅。咁我哋喺坦洲有部分嘅樓盤咧，我哋都會感受到，有時候帶琪琪過去咧，都會有拍片咧，都會有好多蚊嘅。但係正方南灣首府，你有冇留意？其實我哋由今日入嚟咧，係一隻蚊都未碰到過。係一隻蚊都未碰過，而且咧好舒服。佢呢個風啊，同埋佢呢個會所嘅一個風格都好舒服。係啦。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廚房啊。嗱，呢個廚房咧，其實佢個空間係算係好闊嘅，佢較為深少少。但係咧，我哋由啱先嘅75到85到99，你有冇留意到？其實3間廚房差唔多開間嘅。75同埋85個廚房都好闊嘅。嗱，當然咧99呢個都足夠啦，因為佢哋呢度有一條好長嘅中島台俾到你。係。咁同埋呢個雪櫃嘅位置咧，佢擺咗喺廚房嘅。係。另外2個咧，廚房雪櫃位咧係擺咗出去嘅。嗱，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大玻璃面嘅。我自己好中意，因為我中意呢啲地方要通透啲，光線要猛啲。雖然我唔煮飯，但係我都要呢個光線要夠靚。過翻嚟就係佢嘅一個真真正正嘅客廳位置啦。嗱，出翻嚟咧，佢有露台，不過咧唯一嘅佢冇相連。係冇錯，唔係一個大露台位。不過都夠用嘅，因為呢個位置望翻去成個客餐廳係好靚。係。OK， 入去睇下入邊嘅休息間啦。好啦，我哋先睇下我哋左手邊呢個公主房喎。哇！呢個差唔多8個平左右，佢呢個地方咧就飄窗位做成榻榻米啦，跟住咧呢個做尾2、尾5個牆都係 OK 嘅喎。跟住咧佢呢個地方咧係有個書台，呢度可以做到頂嘅衣櫃都冇問題，而且佢呢個景都係唔錯個。
都係好靚嘅。 OK， 過嚟咧呢間就係男仔嘅房間啦，稍微係大少少啦，可能多半個平方到1個平方左右有啦。同樣係嗱，飄窗台咧就做成榻榻米嘅空間啦。咁呢一個位置一側一定係做衣櫃㗎啦。咁佢為咗展示佢自己好闊嘅空間咧，佢好多地方都冇同你做衣櫃嘅。咁你自己要即係就你腦入邊咧就要出現一個衣櫃，咁啊變成個空間。當然呢一側做咗到頂嘅衣櫃咧，其實書台咧都係夠闊嘅，因為畢竟咧佢利用咗呢個飄窗台嘅位置。但係呢張牆咧，小朋友可能係14歲以下嘅兒童咧就 OK。咁你如果到咗大少少咧，你呢個位置咧你就唔能夠做呢一個咁嘅收納櫃喺度啦。再入去咧就係主人嘅大套房啦。呢個大套房啊，哇！我好中意佢呢個衛生間喎，好大喎。佢睇到佢係家私分離嘅，而且佢呢個空間比其他嘅衛生間啦仲要大啲喎。跟住佢2個飄窗位喎，呢度仲同埋呢度。不過咧，我覺得遺憾嘅是呢度咧有面牆㗎。不過佢呢個玻璃面都係好靚嘅，嗱都係相通嘅呢個玻璃面。而且咧佢呢個空間嗱，俾大家睇下，哇，真係好大。跟住咧，我哋睇下佢呢個房間，佢係一個3邊露床位。呢度咧做嘅斗頂嘅衣櫃，呢度咧就係梳妝台啦。哇！呢個梳妝台仲有個好靚嘅顯光面喎。嗱，玻璃窗睇到未？好靚嘅。跟住咧，隔離呢個地方仲有一個玻璃面喎。呢度睇我哋嘅山景啊，同埋藍瓶水庫啦，都係好靚。咁我哋嗱呢個地方咧，主人房我最中意就係呢個主人房嘅設計咯喎。咁我哋夠闊嘛？係啊。咁我啱啱睇完3個戶型，76、85、99。Jason 你最中意邊個戶型咧？我啊，其實3個戶型都 OK 嘅。點講呢？唔係話大就一定係最好嘅，要適合自己，同埋要睇翻個人嘅預算，係咪啊？咁當然啦，呢一間99肯定係住得最舒適啦，但係要睇翻你自己居住嘅人口啦，係咪？甚至我哋有部分嘅朋友，佢居住嘅面積會更大，150、200、300。咁喺我成交嘅案例當中，有獨棟別墅啦，有更大嘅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就每個人嘅需求係唔同嘅，但係你話論性價比咧，其實講真咧，85咧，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畢竟咧佢3房帶套間啦，並且咧個總價咧就算係喺呢一個片區咧，較為係吸引少少，因為其實南灣首府咧，我太太係好中意佢嘅園林，佢自己好中意呢個小區喎，咁我買一套啦。努力啦嚇，咁我努力啦，因為呢一個咁佢有佢嘅優點賣點嘅，佢個園林咧，佢個會所咧，的確我覺得係幾靚嘅，係幾靚，呢個係同埋咧就對於港澳朋友咧退休嚟講咧度假咧，佢又夠安，佢後邊即係唔係話周邊好密集啦，佢空氣環境好啦，去南屏黃發商都去港珠口岸咧都夠方便。咁你中意邊個戶型啊？中意大嘅。99平呢個我都好中意，因為佢可以做南北對流嘅雙露台設計，而且佢呢個嗱，可以睇到呢個第一個房咧，可以煲咗佢喎。係啦。顯得呢個空間比較大啲㗎啦。跟住咧，你呢個雙露台嘅位置都可以做人通鋪㗎喎，同埋風窗真係好靚，我最中意呢個。咁咧就我哋見尾再加多句咧，假如你追求更大嘅空間面積咧，咁請收睇埋我哋下一集，因為我哋下一輯咧，再去介紹更大嘅面積啦。咁如果你對以上3個戶型有興趣，或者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可以隨時聯繫到琪琪以及係 Jason 嘅，同我哋預約嘅時間，可以實地過嚟就了解下正方南灣首富呢個項目。OK， 我哋呢集咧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